Hello，大家好。Ivy 嘅難捨難分呢個頻道呢，4歲啦。多謝大家喺呢4年裏邊對我嘅信任同埋支持。喺呢一集呢，我就想俾大家睇下難捨嘅現況。粉紅色呢一棵係檳榔西施，總共有80朵花，仲有好多粒未開。埋邊黃底紅色點嘅係永宏幸運星。跟住呢一棵石斛蘭呢，係東方嘅微笑，佢嘅色彩豔麗，而且啲花好密，散發住好濃郁嘅好聞嘅香味。佢咁多花，其實係喺2條枝上邊開嘅咋。下邊呢一棵呢，係全水培嘅飛鷹 Wilson， 佢嘅花心係白色，同埋個蕊柱頭又係白色，好似發光咁。跟住有一圈黃色嘅圍住呢個白心，就好似黃色嘅光環咁。呢度對焦唔係幾好。下一集水培蘭花呢，我會俾大家睇清楚啲佢嘅樣。呢一棵石斛蘭呢，係東方天堂，色彩好柔和，睇落去好輕盈。尤其係佢嘅唇瓣，佢嘅唇瓣同頭先嗰棵呢係完全唔同嘅。有啲好似個喇叭咁，而中心呢仲帶住紫色，外邊有一圈黃色。後邊嗰朵呢係3色摩帝，摩帝本來係個譯音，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好有王者風範啦。再嚟睇下下邊呢幾棵劍葉紋心，離遠睇呢就好似一群群嘅蝴蝶，行埋睇清楚佢嘅圖案呢，又好似一個個小娃娃咁，非常之可愛。秋石斛依然開得好燦爛，因為佢嘅花期係超長嘅，花期呢完全可以同蝴蝶蘭媲美，係我最中意嘅蘭花之一。喺我嘅視頻第192集嗰度呢，就同大家種草，唔知種草成唔成功，但係我自己呢就越嚟越中意。下邊呢一棵呢，就係原生種嘅澳洲石斛，佢係由2支牙籤咁細嘅一隻高芽種成嘅，又靚又香，非常之香。今次係佢嘅初花。隔籬呢一棵呢，就係我形容佢係桂花香味嘅文心蘭，香味好好聞，好濃郁。佢嘅花好密，開到成條花柱咁。佢同我喺189集新鮮苔蘚嚟養嗰棵文心蘭呢係一樣嘅。嗰棵呢就謝咗啦。佢謝嘅時候，我將佢跌落嚟嘅花數下呢，係超過80朵啊。呢度呢個球莖呢，就係從嗰一棵裏邊分出嚟嘅最老嘅一個球莖，由佢孕育出一個幼苗。舊年呢又開咗花，但係呢啲花好少。由嗰個苗再生出嚟嘅仔呢，就開咁多花啦。跟住就睇下呢邊啦。呢邊呢係蝴蝶蘭，呢棵係趣味蝴蝶蘭或者珍奇蝴蝶蘭。佢好盞鬼噶，每開一朵都係唔同嘅花色。睇下呢度，上邊嗰朵係單眼，下邊嗰朵呢係反晒白眼。佢呢棵花呢，好過癮噶，有續花性。你睇下前邊一路咁開過嚟，其實佢開咗好耐噶啦。雖然花唔多，但係每一朵都有驚喜。睇下上邊呢度好多粒芽開晒嘅呢一棵呢，就係西雷利啦。跟住開緊花嘅呢個呢，就係銀葉嘅青銅少女。睇下佢收腰好有骨感，同青銅少女嘅名呢好搭啊。佢仲有好多花冧未開，同埋仲有第2支花箭。夾喺2棵中間嘅呢一棵呢，就係銀葉麥文西雷利啦。嗰條花箭咁長啦，但係另外一個點呢就冇發育。下邊呢啲呢仲長緊花箭，似乎冇咩好介紹。呢度呢啲呢係水培嘅蘭花。水培蘭花呢，我會喺下一集同大家介紹。今年由於蘭舍嘅溫度調得比較低，晚上最低係60度，所以呢好多花都仲未有花體，仲係好多冧。哇！睇下啲冧，好多叉，好多冧。往年呢冇咩分叉嘅，今年呢分叉特別多。
係咩原因呢？我會專門做一集視頻同大家分享嘅。上邊嗰棵花仔呢，就開咗，嗰一棵呢，就係自然有咁多分叉嘅，而下邊呢啲呢，就唔係啦。所以蝴蝶蘭嘅花箭有分叉呢，係有啲係基因決定，有啲就唔係。哇！呢一棵黃色嘅呢，好香噶。埋邊嗰棵呢，係咖啡香水。睇下呢邊，呢棵呢，係永利黃金，旁邊嘅係迷你嘅粉紫色大唇，上邊嘅係辣椒紅，旁邊嘅係卡通 Pikachu， 好得意啊！旁邊嘅綠玉餅借咗一朵，仲有一朵係好可愛嘅圓頭蟹，石盒蘭浪漫櫻花，同埋台中4號芳名翡翠。下面係幾乎全年都可以見到嘅卡卡，因為每一條枝都可以開花，唔係呢條枝開就嗰條枝開，基本上長年都可以見到。大卡通常呢，就係1年開一次，呢啲卡仔呢，1年係可以開幾次，所以我越嚟越中意呢啲卡仔。睇下呢度又有花冧啦，所以真係好過癮噶。呢一棵變異嘅蝴蝶蘭冇名嘅，但係好特別咯。今次係雙花箭，而家係開緊第一支。再嚟睇下呢一邊，我好中意呢朵花嘅顏色，好嬌嫩，好清新。再嚟睇下後邊呢一棵變異嘅，無論佢嘅花型、佢嘅色彩，我都好中意，仲雙眼帶住微笑。呢啲變異嘅蝴蝶蘭通常都係迷你或者中型嘅，佢係大蝴蝶蘭變異。呢一棵好誇張啊，一條箭5個分叉，跟住呢啲都係花箭，未有咩花體。呢邊呢一棵美洲拖鞋蘭第一次出花冧，好興奮，好期待啊！俾大家睇下啲搞笑嘢啊！2棵大型嘅蝴蝶蘭，花箭長到乜嘢咁我就用啲鋁線呢，就將佢翹起身，想幫佢造型啦。點知佢哋又唔服教，而家變成咁樣，龍飛鳳舞，張牙舞爪咁，冇眼睇啊！睇呢一邊呢，呢度呢一棵呢，係香嘅蝴蝶蘭，開緊呢一棵，好多花，唔記得佢咩名啦。呢度呢一棵呢，係大花嘅文心蘭，佢就係我嘅視頻第139集，由一個老頭繁衍嘅後代嘅花，開出嘅花又大朵又靚。呢棵花呢，係我喺2017年 New Jersey 嘅蘭展嗰度買嘅，可以講係一見鍾情啊！咁多年啦，我仲係咁中意佢，好靚，好襟睇。越南美人兩姊妹啊，一齊嚟。太平洋嘅日出，一大串花。呢度下邊仲有3條花箭。跟住俾大家睇下呢2棵，就係喺我嘅視頻第180集，一棵樹蘭分盤成2棵，其中一棵呢就有用生根粉，一棵呢係冇用生根粉。而家呢2棵呢都係3條花箭，好多花冧。呢2棵花呢，我都係放喺相同嘅位置，一拍咁放喺度，希望睇下將來嘅結果係點樣。而家呢就出晒花啦，我就想睇翻邊一棵係寫住有生根粉，但係結果呢個牌係黐到好實啦，掹唔出嚟。咁你估下邊一棵係有生根粉嘅呢？喺個盤面嗰度睇呢，嗰啲枝條都好粗壯，亦都有好多嘅新根，2盤都一樣。嗱，我而家開估啦，右邊呢一盤呢，就係用過生根粉嘅。雖然大家都係3條花箭，但係用過生根粉嘅呢一棵呢，係多到幾個花冧噶。呢個係佢舊年開花嘅時候，即係分盤之前拍嘅。好多人都好中意呢棵花，但係似乎唔見到有得賣啦。我嘅朋友睇啱咗佢，所以拍完呢個視頻，其中一盤就要出價啦。
今日嘅視頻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以上呢啲。其實蘭舍裏邊仲有好多嘅花，好難逐一去介紹。仲有呢啲水培蘭花，我打算呢專門做一集同大家介紹，順便分享下我新嘅體會。如果你對水培蘭花都有興趣嘅，敬請留意啦。最後多謝你收睇，再見。